大家好，我是圆通环球金融集团的曾永坚 Jasper。 其实展望在下个礼拜的港股的走势，预计港股都还是在一个上落调整的格局。其实港股经历过在今个礼拜的一个调整之后，其实预计来说未来那个就是说再展开新一轮的升浪的基础会打得更好的。咁雖然就話大家擔心咧，會唔會喺今個禮拜咧，其實係亦都喺港股咧，特別喺一啲新經濟板塊啊，或者過去比較上係熱炒嘅一啲強勢板塊咧，都出現一個比較上係大嘅回吐，咁會唔會已經係出現一個散水嘅格局？咁但係我睇咧喺整體上咧，其實港股今個禮拜咧個調整亦都係一個正常嘅一個技術嘅一個形態嚟嘅，因為最重要咧，恆指如果我哋睇翻喺今年三月嘅低位21,139點咧，其實喺今個月咧最高累計已經係升咗差唔多係5,600點，咁所以喺咁嘅情況之下嚟到講咧，喺一個27%嘅一個升幅咧，咁其實作一個即係話調整咧，亦都係一個好正常，而且喺未來一個升浪咧，會一個係更健康嘅一個形態。咁其實最重要咧，目前嚟講咧，就係話市場，如果我哋睇翻喺環球嗰個即係資金狀況咧，都仲係一個好充裕，而且亦都係可以咁講叫做係反彈嘅一個狀況。咁特別我哋睇翻喺近期咧，中國經濟即係公布嘅經濟數據咧，咁譬如喺第二季個 GDP 嗰個表現咧，係直情係優於市場個預期。咁所以一啲領先嗰個指標各方面咧，亦都係俾到大家咧一個比較上邊係中國個經濟嗰個前景咧，可以係以進一步樂觀嘅一個狀況去到睇。咁所以我哋睇翻喺整體上咧，其實喺全球嘅資金咧，都係睇中國喺下半年嗰個經濟咧，喺全球嘅主要體系咧，都係比較上邊係明確同埋係比較上係樂觀嘅時間咧。咁相信個資金流向各方面都是會對於中港股市的有利。至於今個禮拜港股的調整，亦都是因為是受到在 A 股呢是累積了一個比較上是大的升幅之後來說，是作一個就是說是調整之後來說是被拖累的一個狀況。而恆指那方面呢，我估計呢在本身在50天線呢，即是大概在24,500點呢，會有一個比較上是大一點的一個支持力。咁但係咧喺短期嚟到講咧，相信嚟到講咧，港股恆指嗰方面，特別市場我諗咧係都係憂慮咧，喺中美關係嘅狀況之下嚟講咧，咁都係會一個比較上係波動啲嘅一個狀態。咁但係咧，我估計咧，譬如喺未來8月、9月咧，喺第三季咧，咁其實大家都係對於中國經濟嗰方面咧係有一個比較樂觀嘅預期。呢個狀況之下咧，估計喺恆指嗰方面咧，喺未來有力咧，即係話喺第三季內咧仲有力咧係回升翻，再嘗試翻喺27,000呢啲關口嘅。多謝各位收睇。大家好，我是 Kenny。 咁啊，針對翻下個星期嘅港股同恆指嘅話咧，簡單嚟講，我覺得咧會繼續做一個整固，因為咧都比較多唔同嘅消息啦，大家要留意住，包括中美關係啦。似乎咧為咗爭取選票嘅咧，特朗普咧都係對華咧或者對香港啊、對內地咧都係比較強硬。咁呢方面嚟講咧，會令到大家有啲嘅擔心啦。另外就係疫情啦，呢度要解釋多少少。一路以嚟我哋話，一啲嘅本土因素或者香港嘅一啲嘅疫情反彈咧，理論上對恆指嘅影響性就未必太大。
但係呢度咧詳細講嘅話咧，要小心一樣嘢。之前嚟計咧，因為毫無疑問對一啲嘅傳統股票啊、部分嘅藍籌啊、地產啊等等咧影響係大嘅，因為但係之前嚟計咧，我哋明顯地見到就係譬如其他嘅中資股啦，受嘅影響唔大，甚至乎係騰訊啦，叫單天保至尊，變咗咧喺一個抵消嘅情況之下咧，就未必反映到一個疫情咧喺香港嘅情況。但係而家我哋見到，就算一啲新經濟股咧，都係喺高位咧有啲嘅震盪，甚至乎回吐。咁所以當新經濟股回吐，而舊經濟股又同香港經濟敏感度比較高嘅話咧，就反而會突顯到咧疫情嘅衝擊。咁所以呢樣嘢咧，有機會會令到咧我哋見到嘅一啲嘅係整固嘅情況咧，比預期為長。因為之前嚟計啦，都曾經咧上市到26,700點嘅水平，似乎咧升得比較高，亦都咧係叫脱離咗一啲基本因素。咁所以一個短期嘅回調同整固咧，市場都應該係接受嘅啦。唯獨要留意翻啦，喺今個禮拜嚟計啦，內地公布咗好多經濟數據，包括 GDP 啦，增長咗3.2%。咦，其實好過市場預期嘅，但係要留心，當連續幾個數據，包括出口啦，同埋呢個係嘅 GDP 增長都高於預期嘅話咧，第一未必會即時對市況會有一個好大嘅利好作用，因為近期推升緊股市嘅原因唔係單單講緊經濟復甦，反而係流動性。咁所以而家大家擔心緊嘅就係，如果部分嘅經濟數據都係優於預期，咁咪唔需要放水放得咁犀利。所以大家對一個所謂嘅貨幣政策未必好似預期咁進一步放鬆，甚至乎有一啲邊際收緊嘅咧，有機會咧帶嚟一啲包括 A 股啦，甚至乎係港股咧一啲嘅局限性喺度。咁所以初步判斷嘅話咧，係總體上咧都係一個整固嘅勢頭啦。之前俾出嚟就係25,500點同25,000點啦，咁明顯地今個禮拜咧25,000點都已經係破咗㗎啦。咁啊，第二個支持就係25,000點附近咧，仍然相信咧都係一定嘅支持嘅力度。但係往上去睇嘅話咧，其實見到大概10天線，甚至乎26,000咧，都已經有一定嘅阻力。咁所以暫時嚟計咧，我諗一個叫做係整固嘅勢頭咧，會繼續叫做持有翻或者係支持翻，睇下25,000點嘅水平咧，可唔可以受運？而就算失手嘅話咧，會唔可以短時間裏邊咧係上翻呢個階段？而投資策略咧，我都係冇變過噶啦，仍然對一啲傳統經濟股受住香港經濟政局比較敏感嘅股份嚟講咧，都係有一個比較即係比較審慎嘅觀點。相對上嚟講咧，新經濟股咧仍然都係我哋嘅睇得比較好嘅範疇。如果能夠回落到大部分嚟講，或者籠統上嚟講啦，回落到10天線以下個咧，我覺得可以分段去買。喺個中線嚟講啦，當試過頂千，而呢個恆指有機會叫做係做翻好少少嘅時間咧，嗰、那個回升嘅速度、力度同幅度咧，應該係帶到俾大家一個滿意嘅回報同埋投資嘅情況嘅。好，咁啊，今日講住咁多先，有機會再同大家分享。咁啊，呢一個禮拜咧就港股見到相當大嘅跌幅啊，尤其是星期四港股冧樓咁樣樣。咁啊，尤其是咧有啲回歸 A 股嘅又跌到七彩。咁就科網股喺高位回吐，騰訊及其他嘅都跌好多嚇。咁就下個禮拜咧，就應該就可以有啲趁低吸納嘅盤。咁啊，投資者咧應該留意呢啲科網股，好似騰訊啊、阿里巴巴啊、京東啊等等，呢啲都應該反彈。咁啊，內需股亦都要跟進啊。咁啊，吉利汽車啊，呢個安踏、李寧、青島啤、華潤啤酒呢啲仍然係可以跟進嘅。咁就唔好追半導體股啦，因為咧中芯國際回歸 A 股之後咧插水傷盡人心，同一樣康熙諾又要回歸 A 股，有咁快沽咁快，咁啊，所以咧投資者只可以揀啲傳統啲嘅醫藥股，好似中芯製藥啊、石藥同埋呢個復星醫藥咁樣樣。咁啊，下個禮拜我諗恆生指數咧都係喺26,000點徘徊㗎啦，可以吸納啲科網股。